各位節風暴消息，天文台仍然懸掛8號東北烈風或暴風信號。喺晚上10點，颱風巨著集結喺香港之西偏南約150公里，預料向西北偏西移動，時速約18公里，移往廣東西部海岸。現時本港部分嘅地區正吹烈風，低洼地區可能受到巨著帶嚟嘅風暴潮而出現水浸。風暴之下有以下嘅安排：天文台喺下午5點55分發出8號熱帶氣旋警告之後，除咗港鐵列車之外，大部分嘅公共交通工具已經暫停服務。山頂纜車服務已經喺晚上7點停止，電車同埋大部分嘅巴士服務已經喺晚上9點停止服務。喺香港國際機場抵港同埋離港嘅航機維持正常服務。民政事務處喺各區開放28個臨時庇護站，截至今晚8點，118人入住。另外，當局接獲一宗喺公主道樹木倒冧報告，暫時未有任何水浸同埋山泥傾瀉嘅報告。而喺澳門方面，澳門氣象局喺9點發出8號風球。睇下其他新聞，仲有學生確診人類豬流感，3間學校由聽日開始停課7日。一齊聽下 KP 嘅報導。九龍塘嘅天寶文學校有4名學生確診人類豬流感，當中有1名15歲嘅女生留醫，情況穩定。另一間係天水圍嘅和富慈善基金李宗德小學，12名學生確診，1人留醫，情況穩定。福建中學附屬嘅學校有流感爆發個案，涉及64名學生，佢哋已經求醫，無需入院。衛生署已經訪問過呢3間學校，為咗員工提供控制傳染病嘅建議，佢哋進行醫學觀察。香港旭日記者 KP 報導。好，呢節風暴消息講到呢度，最後最新情況會為大家報導。